咩事啊，媽咪？爸爸放咗一堆舊嘅相機鏡頭喺防潮箱度，你係咪拎咗出嚟玩啊？快啲拎翻出嚟啦！係咪有咩瞞住我？對唔住啊，媽咪，係我偷偷地拎咗爸爸嗰堆舊鏡頭出去放。咩話？冇啊！點解間鋪咁都可以同你收㗎？佢睇唔出你係小朋友嚟嘅咩？睇得出啊！睇得出仲收？咁仲有黃髮嘅？講全部加埋收我幾多錢？啊，佢哋都好好㗎，可能因為我中晒咧，都回收到700蚊啊！真係700。爸爸，咩話？成堆嘢加埋先得嗰8嚿水，冇嘢啊！跟住嚟，媽，我知錯啦，唔好拉我去差館啊！媽咪點會揾警察叔叔拉你啊？你只是個孩子，好多嘢你都仲係唔識，呢啲係大人嘅錯。媽咪只係想幫你討回公道咋，傻豬。不過老師話咧，私自拎人哋啲嘢係唔啱㗎，如果俾人喺學校捉到，就要記大過㗎啦。媽咪話俾你知，你冇事先講拎出去放係你唔啱，但媽咪第日所有嘢最後都會留俾你㗎嘛。而家真係太快拎啫，而家我唔追究，咁咪得咯。哦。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佢明知你係個小朋友，都仲肯收你啲鏡頭，而且仲要咁平，咁同做賊係冇分別㗎。咁聽落我真係冇錯喎。你只識個孩子，我已經講咗啦嘛。我話俾你知，可以係爸爸唔放好嘅錯，媽媽睇唔住嘅錯，但係絕對唔係你嘅錯，千錯萬錯都係出面班大人嘅錯，你知道嗎？知道啦，媽咪。好啦，我決定要同你一齊唱衰佢哋，拎翻我應得嘅嘢。一陣佢哋唔就範，就一齊搗亂。好。